Nomi 係一隻好有親和力嘅兔仔，平時好熱愛參與各種社團活動㗎。Nomi，如果唔係有你幫手，活動就唔會有咁順利啦。係啊，唔使客氣，我都只不過係做自己想做嘅事啫嘛。有一日嘅夜晚，咦，咩聲嚟㗎？等我睇下先。Nomi 跟住過去，發現原來聲音係由小狗發出㗎。點解有隻狗仔嘅？因為驚狗仔喺出邊會有危險，所以 Nomi 決定將佢帶返屋企照顧。一開始怕生嘅狗仔並唔中意 Nomi， 仲將佢屋企搞到亂糟糟添啊！但係即使係咁 ，Nomi 都係會好用心咁樣嘗試同狗仔變得親近，而狗仔都慢慢放下戒心，同 Nomi 成為咗好朋友啊！與此同時，Nomi 都有繼續打聽有冇小狗主人嘅消息，希望佢可以早日揾返主人。有一日 ，Nomi 帶狗仔散步嘅時候，佢突然向住前面不停咁樣吠。狗仔仔邊啊！小狗好熱情咁樣磨蹭住對方嘅衫褲。Nomi 係第一次見到佢咁樣噶，好多謝你照顧佢啊！我哋仲以為已經揾唔到佢添啊！可以揾返主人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真係太好啦！多謝姐姐，下次唔好亂咁走啦。返到屋企之後嘅 Nomi 見到地上面嘅玩具，又諗起狗仔，突然覺得好唔捨得啊！即使只係短短嘅1星期，但係都係佢哋之間珍貴嘅回憶。或者人哋會覺得 Nomi 咁樣係多管閒事，唔使你幫啦。但係對於 Nomi 嚟講，呢啲都係佢感受生活嘅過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